Hello，大家好啊！承蒙各位嘅厚愛咧，小弟又再次咧登場嘅，係啦，因為咧有條友咧話我咧今次錄得好啊，咁咧個 subscribe 嘅人數多咗好多啊，咁所以咧佢就逼我今次要再嚟做一次聲音導航咁樣咯。去到澳門嘅港珠澳口岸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度諗緊去揾個發財車去食嘢啦，俾我哋見到16號個妹妹喺度派緊泰式奶茶券，咁我哋就上咗佢部車啦。咁咧車程好快嘅啫，15分鐘到嘅啫。咁就去到16號之後呢，咁跟住出嚟啦，向你嘅右手面行呢，第2條行人天橋上去過對面馬路，你就見到一個叫康公夜市嘅東西。講咁多，其實過對面馬路行3分鐘咪就係啦。呢個康公夜市呢，唔講得少啊，同廟街夜市係冇得揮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廟街夜市係少人就好多嘅，咁康公夜市係多嘢好多嘅，又有手工藝啦，又有嘢食啦，又有嘢玩啦，古靈精怪乜都有。你行一次你就知發生咩事噶啦。最後咧，我哋選擇咗一間叫康華1823嘅鋪頭仔啦。咁佢裏面咧就包羅萬有嘅。你想食正常嘅街邊小食又有啦，你想正認真入佢餐廳入面食一啲珍饈百味咧，亦都有嘅。咁啊，詳細咧可以問翻老闆娘嘅。呢間嘢咧食落個街邊小食之後咧，發覺佢啲手勢真係唔錯噶。有興趣可以得閒去試下。好啦，講翻正經嘢先。第一個試嘅係雞絲翅，因為有人好想食。好啦，咁啊嗌咗上嚟之後咧，就發覺用料非常之足，係啦，比起我哋香港食到嘅嗰啲魚肉翅咧，更加多嘢啊！佢有啲咩喺裏面咧？分別有冬菇絲啦、木耳絲啦、粉絲啦，仲有好 Q 多雞絲添。嗱，個芡汁咧就唔會非常之結嘅，唔會好似鼻涕芡咁樣嘅 ，OK 嘅，搞得掂嘅呢間嘢。當你加埋呢個醋同埋胡椒粉之後咧，你就更加食到佢唔同嘅層次啦。係啦，之後咧我哋就嗌埋佢個細牛雜啦，好似5兜嘢嘅啫。牛雜咧用料好足嘅，分別有牛腸、牛肺、牛肚、牛膀，仲有蘿蔔。牛雜咧份量咧比蘿蔔多嘅陰公。咁湯汁咧有淡淡嘅花椒八角味。牛肚咧爽口又彈牙，牛腸煙韌，最重要係咩啊？冇屎味。牛肺軟腍，牛膀咧粉粉地，但係咧你唔覺得佢係牛膀嚟嘅。食材非常新鮮，完全冇咩騷味啊、尿味啊、屎味咁嗰啲嘅。蘿蔔好甜。今次係咧第一次食牛雜咧，發覺蘿蔔唔夠嘅，想追住食。咁食完呢餐咧，咁就當醫咗個肚先啦。暫時呢一刻，咁咧今次其實咧有個 target 嘅，就係要去揾呢個澳門茶餐廳4大神獸之一嘅乾麵牛飯。咁咧出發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喺經過呢個康公廟前地係一個公園仔嚟嘅。咁我哋就問下警察哥哥咧，邊度有好食嘅麵牛飯？佢話你一路向前行就有噶啦，咁樣咯。咁跟住我哋就一路向前行啦，咁就見到一間叫大老爺嘅東西。咁佢就有乾麵牛飯，咁我哋二話不說就衝咗入去啦。咁當我哋入到去之後呢，就覺得呢間嘢 OK 喎，座位闊落，光線又夠充足，餐牌呢多選擇多元化，仲有乜嘢都可以改嘅，唔係嗰啲你知 fix menu 嗰啲好鬼煩噶啦。呢間嘢咧有幾樣嘢好吸引嘅，入到門口之後，咁發現咗有個好靚嘅牛角包嘅，咁但係因為頭先食咗嘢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把心一橫咧，淨係嗌咗個乾麵牛飯同埋一個沙爹牛肉麵。首先講下呢個沙爹牛肉麵先啦，沙爹牛肉麵咧佢係用肥牛嘅，唔係用牛肉片嘅，咁所以咧相對嚟講個味道可能會差少少。咁但係因為咧我哋曾經同佢要求過咧要轉肉片啊。咁佢就誤會咗，佢就變咗豬肉片，所以咧你會發覺個賣相係怪怪地嘅。咁算啦，唔緊要啦。呢個沙爹牛肉麵咧，嗱你睇佢賣相怪怪地啊，但係其實唔錯㗎。如果你話香港沙爹牛肉麵關注組咧肯過嚟搞一搞咧，真係唔差嘅。咁好啦，食下咧，主角到啦。乾麵牛飯登場。咁講翻呢個乾麵牛飯先啦，咁其實佢同我哋食到嘅免治牛肉飯係爭好遠嘅，因為香港食嘅免治牛肉飯咧，全部都係芡汁啦，同埋紅卜卜噶啦，但係澳門嘅乾麵牛飯咧係完全係乾身冇汁嘅，但都係有隻蛋嘅。咁並且咧，你要記住一樣嘢，佢啲薯仔完全都係炸過噶，你食落係非常之香口，咁加上牛肉係有牛肉味，咁佢亦都唔係好似香港嗰啲碎牛咁樣嘅，咁佢係比較有咬口嘅牛肉嚟嘅。整體嚟講咧，呢個乾麵牛飯咧
我會係俾70分佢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因為食落去好香口，就算我哋頭先食飽咗嘢㗎啦，其實你都唔會覺得要停咯，你係繼續要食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個乾麵包好食，但係我覺得其他地方應該會更加好食。我喺度諗緊，如果下一次再去同一間鋪頭呢，我會考慮嗌佢啲牛角包食，因為點解呢？其實佢啲牛角包非常吸引，分別煙三文魚牛角包啦、豬扒牛角包啦，咁仲有唔知 avocado 加蛋嘅牛角包咁樣嘅，咁好得意㗎個感覺，即係你睇完個 menu 之後，你發覺跟住再睇埋佢個賣相呢，真係唔使商品説明佢㗎，冇陰功。係啊，呢下真係犀利啊！我覺得澳門做嘢就係咁實在㗎啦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去啦嚇。好啦，再次多謝咁多位睇到呢度啊！希望有機會就幫幫手訂閱啦、分享啦、同埋呢個 comment 啦，係啦，留多啲言指正下我哋，或者係有咩需要提供嘅，可以提供埋俾我哋啦，等我哋可以拍多啲好嘢俾大家分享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暫時就係咁多先啦，下次再有片嘅，如果個訂閱人數都有上升嘅，咁小弟就有機會再粉墨登場噶啦。記住多啲留言啦，多謝晒咁多位，咁係咁先，拜拜。